就我身後呢個景觀正唔正先啊？咁大家估下呢套咁樣嘅景觀嘅單位咧要幾多錢呢？48平方嘅一個單間住宅產權70年嘅，業主買咗咧全新未住過，業主當年買入嘅價錢咧要60萬啊！咁依家幾多錢啊？13.8萬咧，你就可以買到呢套單位啦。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揾黃師奶。哇，今期帶大家睇嘅呢套單位咧，景觀超正啊！睇下我身後嘅呢個景觀啦，真係呢個視野夠晒開揚㗎！咁樣嘅景觀，業主當年咧要買60萬㗎啊！咁依家幾多錢啊？13.8萬，你就可以攞低呢套單位啦。佢係一個48平方嘅單間住宅產權70年產權嘅，不過依家都係不動產權啦。到期之後咧，如果國家冇咩其他用咧，我哋報一個地價咧就 OK 㗎，因為好多朋友對呢個問題咧係比較好奇啲嘅。咁今期黃師奶嚟嘅呢個樓盤咧叫做合心海角1號嘅，就喺我哋呢個壽里銀灘維港灣、維港半島隔離嘅。咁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呢個合正東部灣啦佢啱好係呢個中間位置啦。咁呢個盤嘅交通情況咧，目前係咁樣嘅，佢都係要依附翻我哋呢個壽里銀灘嘅一個交通樓巴啦你要坐到壽里銀灘，然後咧你再轉個滴滴咧，或者係高爾夫球車坐過嚟啦或者你直接坐高鐵到我哋惠陽站，直接轉個滴滴過嚟或者自己揸車咯。目前嘅交通方式就係咁樣嘅。咁呢個樓盤咧配套咧係基本冇咩配套㗎啦咁你都要去翻我哋壽里銀灘嗰邊咧先有配套嘅。呢個樓盤咧佢主要賣嘅咧就係一個景觀，仲有咧就係價錢啦你諗下，你買一套咁樣嘅單位，買嚟擺嘢都 OK 啦，係咪？你同你朋友講話，我買咗套海景單位攞嚟擺嘢嘅話，先10零萬，抵到爛啦，係咪不過咧，因為佢呢套單位咧係近住我哋呢個高速路呢邊咧，你依家企喺露台呢度咧，啲車聲係有少少嘈嘅。不過你如果閂埋呢度門咧，基本就冇咩聲㗎啦咁如果你再驚嘈嘅情況，咁你可以封下窗啦。你封呢個窗都用唔到幾多錢㗎。咁我哋依家咧就去我哋呢個入戶嗰度睇下我哋啲走道呢位嗰啲啦。咁我依家就喺我哋呢個走廊位呢度，見到啲走廊咧都算係咁樣啦，冇穿冇爛不過就設計得唔係話好靚仔，有啲似啲宿舍樓嘅感覺啦我哋入嚟咧，右手邊咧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咁啲公寓咧就係唔通嗰個燃氣嘅，只可以用電。開發商已經係幫你留好位啦，呢度擺翻個電磁爐，下邊呢度咧可以擺個我哋啲細型嘅冰箱或者睇下你作為另外一個空間使用啦。抽油煙機咧已經係配好晒㗎啦。咁左手邊咧係我哋呢個洗手間位啦。呢個洗手間咧就冇咩光線㗎啦，因為佢呢個係板樓嘅一個設計嚟嘅，窗係有嘅，係有個通風嘅窗嘅。呢邊咧係我哋一個浴室啦。浴室嘅空間咧就係對比其他啲樓盤嘅
單間可能會細啲啊。呢個洗手間特別係呢個馬桶位啊，係好窄嘅。呢度係有個推拉門㗎，係喺呢度啊。美中不足嘅地方咧，就係嗰個洗手間啦。咁我哋依家見到嘅現狀咧，都係原先嘅交付標準啦。業主都冇去喐過嘅，白色嘅乳膠室牆身地磚啊。咁其實咧，你都只需要買啲家私電器咧，再買啲嘢裝飾啊，裝翻個燈咧，你成個view 咧就上咗嚟㗎啦。咁好似我哋呢個廳都係方正㗎啦，擺床。擺梳化嗰邊咧，擺我哋茶電視櫃同埋雪櫃啦，衣櫃咧你都可以擺到嗰邊嘅。反正基本嘅配置咧就係咁樣啦。所以我哋買二手單位最驚再平嘅情況下咧，我哋就驚邊度要補大維修啦，就會比較麻煩啲咯。咁我哋個單間咧一眼就望晒啦，嚟睇下我哋呢個露台。露台咧都唔算好細㗎啦，你擺張2加1啲藤椅咧喺度飲個茶咧，絕對係冇問題嘅，或者擺個吊籃咧都 OK 嘅睇下我哋露台啲頂都仲 OK 冇嘅大甩皮嘅情況出現嘅，啲牆身咧都保持得好嘅。呢啲圍欄都仲幾新淨啦，因為呢度都有成10年嘅樓齡啦咁最主要咧係我哋呢個景啦，呢個景望出去咧係可以望到我哋合正東埗灣呢個碼頭啦好彩呢條路咧佢又唔係咁樣直衝住嚟，如果直衝住嚟咧好多朋友最平咧都會比較介意啊嘛，因為如果直對住咧就係風水上嚟講咧係唔好嘅。咁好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嘅內籠咧同埋景觀就帶大家睇完啦佢係一個48平方嘅單間，住宅產權，依家13.8萬咧，你就可以買到呢套咁樣嘅單位啦咁如果你係想買嚟喺海邊有個地方落腳度下假冇太大嘅要求，咁呢啲肯定係得嘅，或者係買嚟當擺嘢都係 OK 嘅。咁我今期呢個單位咧就帶大家睇到呢度啦大家可以關注我帶你哋睇更加多嘅筍盤咧。我係玩玩黃師奶，咁我今期呢個視頻就介紹到呢度啦，拜拜。